好似真係出嚟碌出嚟碌。呢條咪萬草咯，你成日聽到萬草。咁大條嘅咩萬草可以？有啊，養佢咪有咯。即係嗰啲啊嘛。係咯係咯，我都見到啦，佢呢個萬草咯，呢啲啊萬草。邊條？有刺嗰條。唔係飛嗰條喎。唔係飛咩？前都影咗呢條喎，長好似劍嗰條喎。啊！銀色嘅影出嚟。你見唔到嘛？哦，佢可能而家我哋睇到個嗱，你睇個人啊幾大個啊？所以個玻璃浮影啊睇到個大啫，其實啲魚都唔係好大。你睇個人幾大你睇下，係嘛？我睇唔到。睇下個人啊幾大啊？嗱你睇下，睇到啊？黃色嗰個啊！你佢大唔大咧？總之望落係好大。咁啊，而家就係咁啊，呢個玻璃嘅視覺話，佢睇落就係咁大啦，個人幾大？唔係個人都好大隻。係啊，唔係。好肥仔有塊面。哦，睇下嗰條魔鬼魚。哇！呢條犀利細極都有個譜啊！係啦，細極都有條譜啦，真係。你起碼試過上嚟。係啦係啦，一條龍躉係啦，係啦一條龍躉啦。你哇，辛苦辛苦。呢條啊？係啦係啦。呢隻唔雜嘅，呢啲唔雜嘅。嗰啲冷嘅大雞鋪。雞鋪養到咁大啊！有壓力㗎嘛？幾大？熟咗啦已經。落去你行啦，你家姐。係，下面有啲細嘅。你可以再行到。即係紅潮，嗰條。我睇到嗰條話都幾勁。應該要大。嗰啲頭髮咧都有。你水嗰度做乜嘢啊？我们用到公司推出一个这个够大的，那前几年也没发大。你看前两在这儿呢，我哦，这个是推出。抓鱼呢，哎，喂鱼呢，好喂鱼，去抓这个鱼。它这鱼可能是吃完东西就喂它。在车里，给它喂鱼啊。我有壳。没有绳。